我看見三艘遊船。咁喺呢首音樂裏邊咧，其實有一個特別嘅位置，我哋睇一睇第一個音。大家留意下第一個小節咧，其實佢係一個不完整嘅小節，因為咧佢只有一拍嘅啫。咁其實咧，如果我哋數拍子嚟講咧，呢一拍咧，我哋當係第三拍嘅。咁呢個寫法咧，我哋有個名稱就叫做弱起拍，亦都叫做 upbeat。呢一個咧就係指第一拍咧唔係從第一拍開始。咁咧佢係當我哋加埋咧頭尾兩個小節嘅話咧，佢就啱啱好等於成個小節加起嚟啦。咁所以彈奏弱起拍嘅時候咧，我哋留意就唔好用一個重音嘅彈法去彈奏喎。通常弱起拍咧，我哋聽起嚟咧會有更加節奏感嘅。例如大家聽一聽我拍呢個節奏。大家聽一聽頭嗰兩個音咧，就係一種輕重嘅感覺。我哋就唔好調翻轉變咗重輕啦。咁我哋就完全失去咗咧原本呢首音樂嘅節奏感，同埋呢首音樂咧，其實亦都好似咧呢首音樂嘅標題有種搖下搖下嘅感覺。如果大家頭先聽我拍節奏嘅時候咧，應該都會留意到噶啦。而家咧，我哋就試一試咧，用左右手同時彈旋律同埋唱出唱名。好，咁我哋就擺呢幾個音度。大家聽一次啦， 1、2、3、1、2。冇錯啦，咁大家彈奏嘅時候咧，記住留意個樂句，我哋都盡量一句咧就盡量都唔好斷開個呼吸，咁而保持咧呢首音樂嘅嗰個音樂性喺度。如果我哋斷開咗咧，我哋彈奏嘅時候咧就會變成呢個聲音啦。咁聽起嚟咧會有少少支離破碎嘅感覺。所以我哋唱嘅時候咧，就要一句一句咁樣表達。我哋再嚟試多次，1、2。哆來咪發嗦咪來發咪哆哆咪來嗦嗦嗦哆哆來咪發嗦咪來發咪哆哆來咪來。冇錯啦，因為個樂句都比較長，所以咧大家呼吸嘅時候咧，記住吸大啖啲氣啦。